好，我哋今日咧快閃拆解經濟咧，就同大家一齊講下呢兩日嘅城市熱話啦。呢兩日嘅城市熱話係啲咩啊？阿怡，當然不得不提就係呢個匯豐全面呢個嘅私有化呢個嘅恒生。咁而家單雕就尋日出嚟嘅呢個消息。咁但係你話通常呢啲私有化嘅雕，起碼都要搞幾個月啦。咁我諗呢單雕叫做都幾盛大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兩大巨頭都係本地好出名嘅銀行啦，即係一間就係匯豐，一間就係恒生。咁今次呢間私有化嘅雕牽涉個金額都去到1000億嘅。咁你成個恒生而家大概150蚊到啦，個市值都2000幾億。咁以個 size 嚟睇，都可以話一單極大嘅雕。咁對上一次大嘅雕，我諗係即係長實長和重組嗰次啦。咁嗰次就係2015年嘅。咁啊，對上一次嘅大雕咧，應該係嗰一單。係冇錯，其實on and off 都有一啲意想不到嘅大雕嘅，譬如九倉啊、私有化嗰啲啊、會德豐啊呢啲都係一啲嘅大雕。不過咧，始終地產商你可能會覺得個距離有少少遠啊。即係假如你唔係喺會德豐或者九倉嘅商場嗰度活躍開，即係你唔係 Times 或者你唔係Times Square，你唔係喺海港城嗰度活躍開咧，你未必對佢有太多嘅認知啦。同埋會德豐九龍倉，佢哋都係掛住呢兩個名噶嘛，咁好少人咧就真係會特別去 dig out 就係 Times Square 啊。原來我如夢初醒，其實咧佢都係即係屬於佢哋嘅，即係好少人會特別去 dig out 噶嘛。咁但係恒生咧就真係幾深入民心嘅，即係至少18區總會有幾間啦，唔係淨係得一間啦，總會有幾間嘅恒生銀行啦。咁佢同埋佢哋亦都會做好多嘅宣傳啦、推廣啦，即係大部分人都有恒生嘅戶口，會用恒生嘅信用卡。我以前大學嘅時候咧，住嗰個宿舍叫做恒生樓啦，咁基本上都係佢哋 sponsor 去起嘅，即係好似人生同恒生咧都係冇辦法脫離關係嘅。大部分人都係會用過佢哋嘅服務啦，見過佢哋嘅廣告啦，咁佢哋亦都會同唔同嘅單位去合作啦，試當真、小薯茄最近嘅廣告就有埋郭文輝等等。所以譬如仲有啦一啲商業上面嘅廣告啦，麥明詩啦，我嘅朋友啦都有同佢哋去合作啦，即係變相好深入民心啊。咁啊，結果就引起咗好多嘅廣泛嘅討論啦。咁有啲討論咧，我就覺得咧係非常之膚淺啊，即係唔可以話膚淺嘅，即係純粹術業有專攻。有啲人可能會撈亂咗私有化嘅意思啦，就搞咗好多嘅誤會出嚟啦。咁亦都有一啲係比較技術啲嘅討論啦。咁我哋就可能深入淺出去講一講呢一個嘅話題啦。咁可能一啲背景嘅資料就交俾阿賢你講多啲啦。好啊，咁而家呢一單 deal 咧，就係話嗰個私有化個作價就係155蚊，咁啊較恒生係之前嗰日嘅收市價咧119蚊，就有30%嘅日價。咁而家咧上半年個市賬率就係1.8倍，咁對比翻香港同業公司0.4倍咧，就係高啲咁啦。咁個 P/B，咁而家就用155蚊去到做私有化，日價30%，我諗都係一個叫做佢諗過度過嘅水平嚟啊。因為今朝開始有啲嘅消息傳出嚟，就話佢曾經對於嗰個嘅董事局有3次嘅提價啊嘛。咁我諗最基本個邏輯就係你嗰個提價一定要高過嗰個嘅市價先啦。咁如果唔係其他嗰啲散戶股東咧，就寧願喺個 market 上邊直接沽貨咧，都唔會去賣貨俾你。咁呢個係最基本去提出私有化嗰個嘅邏輯啦。咁呢個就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嚟講，香港做私有化就有兩個方式嘅，一就係做呢個嘅全購。GO 嘅私有化，咁第二就係協議形式。咁全購其實近年就相對上俾人少用啲嘅，因為嗰個條界咧就係要嗰個要約方或者個大股東咧收購90%嘅籌，即係90%嘅股權咧，先至能夠成功嘅。咁啊唔係個個公司都能夠成功咁樣做，咁特別一啲嗰啲散戶持比較多嘅公司啊，譬如今次恒生其實匯豐係揸住62%，咁你話少唔少，亦話多亦都唔係多，即係佢要收多20%咧，至係夠籌。咁所以佢就揀咗第二條路啦，就協議安排。咁協議安排就要過兩關啦。咁第一關就係75%嘅股東就係 agree 呢樣嘢啦。咁佢距離75%都係爭10%啫。咁相對係易搞啲嘅。咁第二關就係少過獨立股東1/10嘅人數去到反對佢。咁而家38%股權喺條街度啊嘛，即係佢只要 less than 3.8%嘅人反對佢咧，佢呢個方案咧就能夠過到。佢就揀咗呢一條路。我諗相對上佢都度過係比較容易啲走嘅一條道路咯。係冇錯，咁就。
呢一啲都係考慮啦，咁啊行 scheme of arrangement 定係行 general offer 咧？呢一啲就係比較好技術性嘅討論啦。咁至於嗰個作價咧，我諗大家都冇乜懸念嘅啦，即係通常啲人咧去討論恒生或者討論匯豐咧，都係懷緬過去啊，跟住講下佢哋嗰啲商業上面不良貸款嘅比例啦，升到去6點幾 percent 啦。個作價咧，我覺得係真係幾 fair 嘅，因為最簡單睇 PB 咯。咁好多人唔知咩叫 PB 啦，呢一度解釋多啲啦。理論上咧，PB 越低咧就代表越抵嘅，PB 越高咧就代表越貴嘅，即係呢一個好理論嘅層面啦。咁而 PB 嘅嗰個 B 就係講緊 book value 啦，基本上都係講緊net asset value 啦。咁 net asset value 就係講緊 asset 減債啦，資產減負債啦，最簡單嘅嗰個定義啦。最 intuitive 咧就係咁樣去理解嘅啦。咁只要咧你大過一嘅話咧，即係代表你係一個淨值資產淨值以上去做一個作價嘅。咁我覺得佢大過一啦，而家係1.8倍啊嘛。咁我覺得係一個好 fair 嘅 price 啦。咁同埋亦都意味住匯豐都幾睇好恒生啦，即係佢可能有佢哋嘅好多全球化嘅部署啊等等啦。即係如果唔係，佢唔會無啦啦去用一個咁高嘅作價去買恒生噶嘛，或者去買恒生其他股東手上面嘅股票噶嘛。咁第一，我覺得1.8咧係一個好 fair price 嘅，同埋都係即係匯豐投下咗信心嘅一票，即係好簡單啫嘛。佢唔需要攞錢出嚟去收購你班小股東嘅貨㗎，即係最簡單，你咪就係咁。繼續維持現狀曬太陽咯。喂，佢而家要攞咗成千幾億出嚟喎，即係代表佢其實佢自己多少咧都覺得恒生咧係有得做嘅，只不過可能佢要內部整合完私有化咗，跟住可以叫做輕微避開晒嗰啲證券法啊、上市規則嘅要求啦，咁你會容易做重組啲噶嘛。咁所以咧可能係呢一個嘅考量啦。咁同埋有好多資源運用啊，你係可以再更加容易精簡架構啦，即係 AKA 炒人啦。咁我覺得咧匯豐咧都係睇好恒生嘅，咁只不過咧，大家嗰個解讀就唔同啦。而匯豐俾嗰個價咧係 generous 嘅，1.8倍 PE 喎。佢大過一都已經叫抵啦，佢仲要係1.8倍喎。咁除咗你同一呢個數字作為一個 benchmark，去作為一個參考之外啦，咁你都要睇翻其他同業啦。其他同業都係做緊係咪0.4定0.8啊？即係你而家係用緊倍幾嘅嘢去收購喎。咁日價30%就同翻當刻個市價去比啦。咁如果你計翻而家呢一個價加埋嗰啲特別息咧，我見坊間嗰啲人就計咗條數啦，佢係等於2019年嘅高位喎。喂，即係你都無話可説啦，係嘛？即係去到呢至少2019年到而家都6年啦，佢用緊6年嘅新高去回購翻，或者唔好叫回購啦，或者叫做攞翻你手上面嘅一個股份啦，提出一個咁樣嘅 offer 啦，我覺得係好 generous 嘅啦，即係都無話可説。咁當然啦，你可以捱到最尾嘅，即係接受個 offer，跟住等佢派錢俾你啦。咁如果你覺得等待係有機會成本嘅，咁你咪而家即刻現價沽貨咯。反正而家現價同埋嗰個 offer price 咧，中間嘅嗰個gap 啊，嗰個 discount 都唔係話咁大啫。咁如果你話真係，喂，我想套咗現先，而家高價套咗現，跟住攞嗰筆錢，可能俾阿賢去做資產管理嘅，或者訂閱我嘅 Patreon 嘅，或者訂閱我嘅 Fortune Insight Prime 嘅都得。咁即係反正現價同埋呢一個嘅收購價都唔係爭太遠啦，咁同埋如果你要等晒成個收購完成咧，你預咗都要行翻一啲嘅既定程序啊等等啦，咁嗰度都可能會蹉跎你幾個月啦，即係嗰啲 circular 一定唔會準時出到嘅，一定係會 delay 少少嘅，因為咁大間公司喎，你仲要 appoint 嗰啲獨立委員會啊、獨立嘅 FA 去俾意見啊，即係成抽嘢咧，你搞幾個月嘅啦，至少啊，咁所以如果你等唔切嘅話，咪而家沽咗先咯，反正而家市場機會都好多嘅，咁你咪套咗現，跟住走去炒 Nvidia 又好，或者俾錢阿賢去做資產管理都好啦，因為阿賢而家個 AUM 都越做越好啦，個盤亦都越做越靚啦，咁今年嘅 performance 都一定係唔錯啦，咁所以就係俾一啲有信心嘅基金經理去再做一個投資，亦都可以嘅。又或者你跟我學嘢嘅，喺 Patreon 嗰度學下點樣炒股票啊。咁我而家 Patreon 都有好多班啦，有 BB 班，有新手班、中級班、高級班，咁啊幫大家可以鞏固而家嘅知識咯。因為而家咧，你只能夠喺股市上面揾錢嘅，其實都好諷刺。大家都覺得恒生係一間好差嘅公司，因為唔係話佢內部做得差，而係個大環境差。佢哋做咗好多貸款噶嘛，咁啊，亦都有好多不良嘅貸款啦、樓啊或者 mortgage 啊，咁同埋嗰啲嘢咧，你都係好難話分得清楚係 residential 定係 commercial 嘅。即係譬如 let's say 英皇或者
陳鴻天，咁佢哋做好多commercial 嘅mortgage 啦，咁去到做 commercial mortgage 嘅時候，嗰度就會 hit 到 commercial mortgage 嗰個 sector 嘅 credit risk 啦。咁但係調翻轉，譬如 let's say 有好多玩樓嘅玩家嘅。咁佢哋為咗頂住佢哋嗰啲嘅鋪啊商客，佢哋會攞埋自己住緊嘅嗰個老巢，嗰、嗰個係 residential 嚟噶嘛？即係 residential 同埋 commercial 咧，理論上係要分開嘅。咁但係咧喺好多情況之下咧，都係撈埋一齊嘅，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因為可能就係用 residential 作為一個抵押品，然後去頂住咧 commercial 嘅嗰個 call loan。咁呢一啲到底你點樣去分咧？即係你都好難話界得清噶啦。咁但係個環境差咧，就係人所共知。但係你睇下股價就上新高，就係因為有私有化呢一個好消息就刺激咗個股價。所以我經常咧喺我哋嘅節目都係強調嘅，就係股市或者股票嘅價值同埋個實體經濟咧係可以分開嘅。而家香港經濟係好差嘅，但係港股係上緊新高。IPO 咧，每一日咧都係講緊開緊幾倍啊！即係今日有一隻係開緊幾倍啦，全部都係有得炒嘅，美股又係有得炒嘅，跟住加密貨幣啊、黃金都係上新高嘅，就偏偏個實體經濟就 P 緊 K 喎，即係所以咧，即係如果你要透過打工咧去搵到一份好嘅資產嘅回報咧，好難嘅。打工係好難可以幫你揾到錢嘅，咁就都係嗰句啦，揾一揾阿賢去幫手啦。即係呢一度我都係力推一下阿賢填一填張 Google Form。咁阿賢嗰張 Google Form 咧就擺咗喺 caption 同埋 comment 嗰度，你可以填咗張 Google Form 揾佢先。咁然後就算你同佢冇合作，佢都會送一本關於金融嘅書俾你，咁等你可以固本培元啦，免費嘅，咁你都可以即係聯絡一下佢啦。咁至於我就好簡單啦，我 Patreon 有7日免費啦，FI Prime 咧亦都有一個8折嘅優惠啦。咁我呢一排呢兩個禮拜我都贏咗超過90%嘅回報，超過90%嘅回報。我冇炒期權，冇炒期指啊，亦都冇玩窩輪啊。真係純粹買正股同埋 ETF 啊，都有90%嘅回報，咁所以真係要把握機會喺一個逆市嘅情況之下揾到啲錢咯。咁我哋去翻單雕嗰度啦，你再講下一啲坊間嘅觀察，又或者一啲拆局佈局嘅分析咯，交俾你去發揮多啲啦。咁就你話即係匯豐個作價150蚊，我諗對於小股東嚟講，短期一定係有利先啦。即係本身個股價係110幾蚊，咁一下而家夾到你喺個 market 上面估都能夠有150蚊。如果你等耐啲，就有機會係155蚊。咁啊點都係短期內有利嘅。咁同埋佢，我諗都唔算話太過殘忍嘅一個現實啦。因為其實你恒生係都呢一年都夾過上嚟噶嘛。隨住成個銀行板塊嘅升幅，當然佢係有啲跑輸咗啲同業嘅，咁一定係跑輸咗匯豐先啦，更加莫講話跑輸咗啲中資，咁但係起碼佢都唔係喺個股市14,500嗰度做私有化啊嘛，咁如果嗰啲位做咧，呢一個匯豐當然係食得最多，賺得去到最盡啦，咁但係佢又始終冇咁做到，咁相對上對於小股東嚟講咧，我諗都算係個福音啦今次，咁我諗同埋對於匯豐嚟講咧，都係一件好事，因為其實你睇翻啲數據咧。匯豐其實好似啲其他大價股一樣，都係做緊回購噶嘛。佢大概好似用緊20-30億咧，每一個嘅季度，咁即係一年落嚟咧，都起碼嗰度講緊成百幾億嘅美金咁樣樣啦。咁你乘翻一年就係800幾億港幣嘅回購嘅數量。咁你對於一個咁大 size 嘅公司，可能你用呢啲錢去回購，因為佢就覺得自己個公司嘅價值係被低估咗啊嘛。咁你回購好簡單一個嘅結果就係你其他股東手持嗰個嘢嘅價值啊 profit 就會上升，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嗰個回購嘅計劃係 keep 住做，但係你匯豐個股價係不停喺度向上升嘅，即係你個回購嗰個成本咧，其實係越嚟越高。咁佢內部管理層都可能喺度諗啦，喂，究竟我哋應該將啲錢咧等佢繼續做回購啊，定係我哋諗翻其他嘅投資策略咧？咁可能佢喺2揀1嘅情況下就揀咗去買恒生嘅呢個股份。咁你買公司股票都好多選擇噶嘛，譬如買科技股又得，買乜嘢又得，但係你銀行普遍嚟講，你唔能夠持有其他嘅資產嘅，或者正如當年匯豐拿住啲和黃都要諗計，盡快甩走咗佢啦。咁啊，只有將嗰啲錢咧買一啲同銀行業相關嘅資產，或者做其他可能做其他嘅投資咁樣樣啦。咁啊，就揀咗係恒生，就唔做一個嘅回購。咁呢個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盤算咯。係冇錯噶嘛，所以都係一個考慮咁樣啦。咁今日都有啲新聞咧，係外媒彭博就傳出嘅，就話成個私有化嘅計劃咧都展開咗3個幾月啦，亦都有3次嘅提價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攞嚟講嘅啫，即係純粹件事發生咗，大家就要砌翻個 sequence of event 出嚟啦。咁從來嗰啲作價嗰啲嘢咧，其實都係好死嘅啫。即係到底係用1.8倍 PEB 做作價1.9啊，定係1.7咧？你入面一定七嘴
發泄嘅，即係匯豐係嗰個 offerer 啊嘛，佢係提出要約嘅嗰個人啦。咁你入面一定係有堆人，大家可能都會有唔同嘅取態啦。咁同埋可能嗰一日恒生個股價一喐一喐嘅話咧，咁嗰個今日嘅討論咧，就可能咧就會擊到咗尋日大家討論嘅結論噶咯。咁所以咧嗰啲咩提咗3次價等等嗰啲咧，即係你當係一個故事去聽咧，咁就 O K 啦。其實即係本身從來你要傾一個私有化嘅作價咧，嗰個過程咧就好似你話要買層樓咯。咁你要買層樓，你可能唔係一開始個個都即刻開票噶嘛，你都係要蹉跎一陣啊，跟住又拗下價，大家做下啲簡單估值啊等等啊咁樣。咁所以都係會有一個咁樣嘅程序要去go through 咁樣咯。咁所以就私有化咧，我覺得都係無可奈何嘅一件事啦。咁就唔可以話無可奈何，我收翻嗰個字，應該係話可以預見嘅一件事啊。就係因為本身個 CEO 都係有一啲更換嘅跡象噶嘛，即係無啦啦點解會有匯豐嘅人 appoint 咗入去做個 CEO 咧？跟住上一手嘅 CEO 點解又會過渡性質又離開咗咧？咁呢一啲咁樣好大型嘅人手變動啊，或者人員嘅變動咧，其實都已經預示咗咧，就係有機會會有大動作，只不過大家唔知道係私有化咁解嘅啫。咁呢一啲都同我哋揀股票嘅橋係有啲關係啦。有時候我哋都會斟酌睇下嗰啲公司嘅管理層有冇死到啊，或者有冇換人啊，換人或者死咗咧，呢啲通常都係意味住有大動作咧去跟尾噶啦。咁啊結果就今次你又見到啦，即係公司越差咧，反而越有誘因去私有化。即係呢一啲都係我哋呢幾年喺我哋股票高級班都會講嘅一啲常識咯。今次想介紹喺而家呢個市況入面幾有趣嘅2套股票策略俾大家。第一套股票策略咧就叫做 Event Driven Approach， 中文咧就叫做事件誘導炒股方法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港股美股而家一個好艱難嘅市況咧係有啲不知所措，希望可以學多啲嘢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聯絡一下90後投資經理阿賢，填一填嗰張 Google Form。咁嗰張 Google Form 咧亦都係擺咗喺 Caption 同埋留言嗰度，咁你可以揾佢聯絡一下啦，唔需要經過我嘅。咁另一個咧就係 Trader K 嘅 AI 炒股方法。咁 Trader K 咧近年就研發咗一套嘅 AI 炒股系統啦。呢一套嘅系統咧亦都係攞咗科學園嘅獎項啦。咁亦都進駐咗喺入邊，換言之已經得到業界嘅認同。咁呢一套嘅方式咧，似乎喺而家呢一個嘅市況入面，可能都會有一啲有趣嘅效果可以帶到俾觀眾去了解同埋認知嘅。如果大家對於呢一種嘅炒股或者資產管理嘅方式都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填一填下低嗰張 Google Form 去揾一揾 Trader K， 等佢去同你分享多啲佢嘅股票心得同埋呢一套系統 AI 嘅技術點樣喺而家呢一個市況可以制敵先機同埋出奇制勝啦。咁首先咧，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 like share 我哋呢一個嘅平台啦。呢一個平台咧係啱啱先至開始營運，亦都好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呢一樣嘢係非常之緊要。咁如果平時中意睇開我嘅片嘅，咁啊亦都多啲去睇，多啲去 loop。最緊要就睇晒成條片啦，咁我就無言感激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YouTube 80蚊嘅會員計劃啦。呢一個80蚊嘅會員計劃係會解答晒大家所有嘅問題，所以 feel free 去問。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會有一個專有環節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你問我哋幾多條問題，我哋都係會解答嘅。你問我哋100條，我哋亦都係會解答翻100條，所以係非常之抵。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PayMe Code 就放咗喺影片嘅左上角。就算喺留言同埋 caption 嗰度咧，都可以見到呢一個 PayMe Code 同埋 PayMe Link 嘅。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影片做得好嘅話，希望可以打賞一下我哋啦。咁同埋亦都可以有一個點唱環節，只要你喺 PayMe 打賞入面包括埋一啲你想講嘅信息喺入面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借呢一個嘅平台咧就宣揚開去。咁呢一個係一個點唱服務啦。咁我亦都有一個 Patreon 嘅訂閱產品，咁最近比較受歡迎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利用52萬嘅信用卡免息分期嘅財技，而且仲可以有15萬咧擲住唔需要找嘅呢一種方式咧，去幫大家渡過呢一個現金流嘅難關。咁呢一個產品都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喺而家呢個市況嗰度
知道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現金流嘅話咧，亦都可以訂閱我嘅 Patreon 啦。除此之外，我嘅 Patreon 亦都有一系列嘅國際關係嘅分析文章啦、經濟、金融、資本市場嘅黑幕內幕，咁亦都係有好多嘅 podcast 啦、影片啦，同埋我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爆黑幕嘅特備專有環節，仲有文章同埋有 ebook、e-magazine 咧，係俾大家咧去了解一下呢一個世界發生啲乜嘢事嘅。咁 Patreon 之外咧，我亦都有一個 Fortune Insight Prime 嘅訂閱產品啦。如果你想了解多啲金融上市公司方面嘅分析或者財技上面嘅知識嘅話咧，就可以訂閱我呢一個產品，亦都可以睇到咧最近我嘅股票上面或者加密貨幣上面有啲乜嘢嘢嘅部署啦。咁同埋我自己亦都出咗7本書啦。如果你對我7本書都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 PM 我，又或者咧係去翻我嘅一個賣書嘅網站嗰度咧，去多多支持。